唔係搭呢度都幾好。而一時啊去到我喺嗰邊頭車，102到仲喺度攞。咩係咪一個站？呢度都幾好啊！咁佢上樓梯咪咯，呢度近好多，落車計去到門口嚟。叫佢帶幾錢？如果你話唔係咁樣咧，我會起身咁樣咁咧，我話冇得講。你睇到？個數咧，好煩啊！你俾錢得啦。其實你講咧，你個糖啊，嗰啲根咧炒唔到啊，炒唔到啊，西環犀利啊！